thì ngại ngại thôi.搜尋係你啦，人氣男藝人。我同點欣都一樣喎，我第一次學識上網玩電腦就係上 Yahoo 喎。係啊，咁啊今次可以由可以 Yahoo 嘅手上攞到呢個獎，我覺得係一種緣分。多謝大家投票，同埋多謝大家支持。好，大家繼續搜尋呢個男藝人啊！記住啊，搜尋佢唱歌啊，好聽㗎嚇。我自己得到呢個獎，我第一時間都會諗話，其實啲人會想睇咩類型嘅相咧？我自己嗰啲。咁我都希望係可能選港姐嗰啲相啦，或者啲靚啲嘅相啦。係啦，希望唔係話咩即係箍牙啊，或者以前細個副眼鏡好肉酸、好醜樣嗰啲。啊，你又我又冇諗到，你咁講完，大家即刻去搜尋喎。係啊，頭先通常都係泳衣咁樣，而家唔係啦，我哋知搜尋嘅。不過再可以問下嘅嗱，其實咧4位今年表現都相當之突出嘅，唔知各自咧即係俾自己幾多分咧？可唔可以講下咧？合格啦！合格咋？合格永遠都有進步嘅空間，同埋永遠可以更加好。咁啊係，定緊咧？今年係豐收啊！哇！即係因為改同你 OT 收視好好啦，口碑好好啦，咁就今日又喺度攞獎啦。咁過幾日咧就係我哋公司嘅頒獎典禮啊。其實咧仲可以投票㗎。咁大家如果咧想見到我哋攞獎啦，展鵬攞獎啦，我又好想去攞視帝啦。咁樣就繼續投我哋票啦。記得喎。好記得。到時都好似我做司儀嘅，希望到時可以頒咗俾你兩位啦。好，咁啊你啦，展鵬。今年係好多意想不到嘅收穫啦，係咪？咁我俾自己嘅分數就係 B 加啦 ，B 加啦，因為仲有最尾嘅頒獎典禮啦，係啊，未公佈，將佢變成 A 啦，或者 A 加啦，咁啊最好啦。好唔好你咧？我都同阿 Lee 一樣合格啦，咁我都覺得自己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嘅，咁都希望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咁嚟，同埋真係繼續做得好啲咯。係啊，咁啊做得相當之好㗎，嚟緊繼續努力啦！再一次俾掌聲我哋4位今個人氣嘅演員，恭喜晒！啊，出年裏面咧再見大家，再更加多嘅演出啦！唔該晒 Ray， 唔該晒，好啦。搞掂。